歡迎大家嚟到廚餘大作戰，快問快答爆氣球。今日我哋會透過一個簡單又刺激嘅小遊戲，帶大家認識廚餘回收嘅應用方法。等我哋介紹下今日嘅4位參賽者先。我係阿 Boo，我係 Felix，我係 Coach Cherry，我係子瑩。遊戲名稱：快問快答爆氣球。4位參加者輪流到中間，雙手拎住氣球，氣球會不斷變大。參加者需要回答同廚餘相關嘅快問快答問題，回答正確即可換人。遊戲結束之後，勝出者就可以獲得小禮物啦。普遍公共屋邨智能廚餘機嘅開放時間係幾點到幾點？朝頭早7點至凌晨12點。啱。如果要啟動智能廚餘機回收要點樣做啊？到6水 QR code。啱嘅。回收廚餘最少需要幾多克？冇限制。係。如果遇上智能廚餘機個別情況暫停，你應該點樣做啊？要打電話俾黐喺隔離嗰個貼紙嘅熱線。OK，啱。咁一個廚餘桶用幾多66信積分可以換到呢500。啱。每日可以通過廚餘回收幾多次積分？1次。啱。回收上儲積分要下載邊個手機應用？陸相。啱。66信積分可以用嚟做咩啊？可以攞嚟捐俾慈善機構。正確嘅。66信積分有除咗捐俾慈善機構，仲可以攞嚟做咩啊？換禮品。啱嘅。咁66相除咗可以換禮品同埋捐俾慈善機構，仲可以做咩呢？吓？等先，可以做咩啊？我哋冇俾打先先。預想錢啊！我預想錢啊！我哋66信積分可以喺邊度換定禮品？預想錢。正確。66信積分除咗預想錢，仲可以喺邊度換定禮品？可能係公共街市。叫咩啊？綠在區區。正確嘅。除咗預想錢同埋綠在區區回收點，仲可以喺邊度換定禮品呢？嚟到第2回合啦，回收廚餘最少需要幾多克呢？冇限制嘅。正確嘅。如果想獲取66信積分，每日回收廚餘最少需要幾多克？100。正確嘅。智能廚餘機打開之後有幾多秒時間去投放廚餘呢10秒。啱嘅。如果遇上智能廚餘機個別情況暫停。經過一輪咁精彩、咁刺激嘅遊戲之後呢，我哋嘅優勝者已經出咗嚟啦，就係 Felix 同埋子瑩。好嘅。咁我哋都準備咗禮物可以送翻俾你哋嘅，咁 Felix 你揀先啦。我要呢個。係我哋嘅家居廚餘桶，咁你哋就可以用嚟回收我哋嘅廚餘啦。咁子瑩你都揀份禮物啦。你要餐具。餐具。阿 Boo 同埋 Coco Cherry 都好努力嘅，咁我都送翻份禮物俾你哋啦。咁你哋都揀一份啦。咁我要呢個。好啦，都送個磁石貼俾你啦，咁你貼喺雪櫃上面就可以拎到我哋嘅廚餘回收小貼士啦。大家記得啦，廚餘回收唔單止可以減少垃圾，仲可以儲積分換獎品。記得下載我哋嘅66想應用程式。如果想知道更加多關於廚餘回收嘅應用方法咧，可以去翻我哋嘅網站上面瀏覽翻相關嘅資料噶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